你做咩推我啊？我都係人哋拱到我先撞到你咯，講3次。哦，咁你又推我啊？咁我又推前面喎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資訊365，各位觀眾，傍晚大約6點幾，正係放工嘅高峰時間。港鐵除咗人多，附帶嘅節目亦都唔少，又上演一場車廂推撞風波。事發地鐵開門上車嗰陣，一個燥底阿伯俾一位大叔推到爭啲撲親。燥底阿伯自然就係盧海鵬師咪，搵你老母。而阿叔呢，唔係講對唔住，係賴後面嘅乘客推佢，唔關佢事。我哋睇片先。我未坐，係咁推，爭位坐後邊拱我。傻咗㗎你？傻咗，我真係推到推到咁滯啊！後邊拱緊我點知啊，大佬？跟住行，又唔係爭啲咁多啲，關我咩事啫？咁後邊拱我，咪跟住行咯。你推我啊，直行！人哋拱到我，我咪拱到你啦，哥！我呢個老母啊，拱我！未？你做咩推我啊？我都係人哋拱到我先撞到你咯，講3次。哦，咁你又推我啊？咁我又推前面喎，真係成車打交噶啦！得啦，你好嘢。我推你到個差啲跌低咁滯喎。咁我人哋推到我撞到你就講咗第4。我推咗好。得啦，只推咁簡單啊！係啦，你中意啦嚇，我唔想同你嘈啊，我費事你爆血管啊！爆血管，一多嚟啊！片段開始見到阿伯情緒高漲咁鬧爆呢位大叔，我都未坐，係咁推，爭位坐 ，X 你老母推到我跌低咁滯，睇嚟呢一下應該推到好硬噃，估計頭先大叔上車嘅時候見到有位噃，所以用力拱，慌死自己冇位坐。呢位大叔一定姓賴，賴落後面嘅乘客後面推我點知大佬？我跟住行啫嘛，關我咩事啫？人哋拱到我我就拱到你噶啦。阿伯聽完之後唔收貨，即刻就火山爆發，搵你老母出嚟，我要問候佢。你推我，我推前面，咁咪成車人都打交。呢位大叔見阿伯咁激動馬上即刻斟茶認錯。你好嘢，我唔想同你嘈費事你爆血管，咪就係咯。阿叔你先認錯，再講後面推你，我都唔想噶，咁先係正確嘅態度。而唔係話一開始就話唔關自己事，最後兩個人都冇喐手，影片結束。有位網友留言其實我都好憎搭地鐵，成日都見到呢種場景，真係覺得好煩。唔係啩？只能講你運氣好，多買啲六合彩，嘈交應該唔算多畢竟而家男女老幼都碌手機，基本上就零交流。各位觀眾，你哋係咪成日見到有人嗌交呢？歡迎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！